早晨啊！而家接媽咪去食早餐，今日就行程嘅第8日，查理姨姨咧，即係我老婆啦，瞓晏啲。我哋咧而家咧就去到第3間酒店咧，去嬉水啦。媽咪到唔到啊？水好凍。嗱，老公去俾媽咪。係㗎。你個新戀喎。我身仲凍喎。冇理由㗎。好啦，拜拜。今日第幾日啊？今日第8日啦。今日第8日，我哋去而家喺馬來西亞第3間酒店游水，冇咪喎。唔使要咪啦，咁大聲。係啦，媽咪就喺嗰度玩緊集福池。係啊。佢話啲水好到，所以佢咧就摟住咗條毛巾喺呢度浸溫泉定係凍嘅溫泉？係啊。係啦。咁我哋咧就游完水就去食榴蓮，食完榴蓮咧就去 shopping，shopping 咧。我喺度講咧。依家去食榴蓮。我喺度講咧，呢度嘅有個朋友叫做 Eric 啦嚇，佢好好啊嚇。呢幾日咧車我哋周圍去，個 good man 嚟嘅。係，咁我哋冇 memory 啦。memory？馬來西亞就嚟冇 memory 啦。媽咪又 bye 啊，媽咪 bye。拜。咁咧，而家咧就係我喺馬來西亞咧最後一日啦，聽日咧就走啦。咁咧，今日咧就嚟咗呢一間食啦，我哋行出去睇下呢間嘢個名。呢度呢個咧，我哋就嚟呢度食啦，佳佳樂苦瓜湯。咁睇下好唔好食啦？食苦瓜湯。我想呢個幾好飲啊！我想嗌多杯啊，但係唔凍咯，要多啲冰啊。你可以。好啦，就嚟試啦。我唔知嚟，我唔知啦。我嘅女都中意飲呢個。係啊。點啊？酸酸甜甜。反而啊，擺喺你食嘢隔離。Excuse me。Excuse me。好啦，咁咧而家就試下咧馬來西亞新山特有嘅苦瓜湯。咁啊，我哋個 friend Eric 帶我哋嚟食嘅。但係呢個係由佛新山嘅特色嚟㗎，特色食。咁而家飲啦，淨係呢度先有㗎。有啲苦瓜味唔會苦嘅，飲一啖。苦有苦味，瓜有瓜味啊！苦嘅。係唔會苦嘅，不過又係好鹹嘅。即係其實馬來西亞同新加坡啲嘢都係即係好重味嘅，但係好飲嘅。老公你試下。試咗啦。要拍片㗎嘛，試咧。見到就口水啊！哇！我哋話食飯啦，我唔怕。係咩味啊？苦有苦味，瓜有瓜味。再見啦，媽咪係咩味啊？苦瓜湯。有少少甜，我覺得。係咪有啲回甘啊？係啊。咁咧，我啱啱試咗呢個肉燥豆腐，好好食喎，好辣。我話好，有粉腸啊！唉，粉腸。喺馬來西亞食魷魚，個人個個都估唔到佢會多嚿魚。唔係一個魚好唔好食啊？好啊！
啊，試下先。呢個真係望落去就唔似魚，望落去好似佢炸豬肉。炸咗個魚，跟住再煨翻落去咯。嗯，佢有薑條啊，呢隻魚嚟嘅。係啊，應該係咪薑啊？睇下先。好味好味。我決定咧，由於時間關係，我成碗嚟啦。飲咗苦瓜湯唔會苦瓜乾，由於時間關係，我成碗飲啦。好似青瓜啲苦瓜。就唱下歌，馬來亞信息，真真景致要啱，椰樹景色，真真景致要啱，花放好景色，真真真真真，看看看那。而家係咪等緊媽咪跟住出發啦？係啊。新加坡、印度尼西亚，咖喱肉骨茶，印尼九层塔，做 SPA 放烟花，蒸桑拿 ，Coco、Pineapple、Mango、沙巴、巴堤亚，阳光热辣辣，香巴、啤酒花，风景美如画，夜市下海鲜价，用纸扒，嘟嘟嘟嘟，干嘛干嘛呀？咖喱咖喱，心情一家。就聞到榴蓮味啦！我哋而家嚟咗榴蓮街食榴蓮，係好犀利、好誇張。跟落嚟，咁咧呢度就係我哋最尾嗰日咧就嚟食榴蓮啦。呢邊好多人喎，呢度有人啦，係啦，尾嗰日啊，快啲啊，佢一揀緊啊，好似去咗揀啊！咁啊，睇下咧，我哋啲專業話俾我聽。邊啲係最好食嘅先？咦，原來一粒可以咁細粒嘅喎！有細有大。即係香港嗰啲唔會有咁細粒嘅榴蓮嘅喎。哦，啲馬來西亞榴蓮係咁細粒㗎，我想影相啊，老公。睇咗呢個啦。呢個係本地榴蓮。係。只開嘅有一粒榴蓮。咁細嘅哇！咁有啲味有咩分別啊？有啲苦味嘅，有啲甜味嘅，有啲係乾。咁呢個咧？呢啲應該係甜嘅，乾包嘅，唔係講嗰啲水嗰啲㗎。哦，我知啊。係肉乾咁度。但咬落去係綿㗎嘛。OK，kalau lagi dalam tak boleh bertukar kan。正所謂今年食榴蓮，出年會好年。啲貓山王咩 D4唔知乜鬼榴蓮啊！你睇下，有number嘅。跌晒啊！跌啦！黐線！真係冇去咁啊，好彩我救到啫，唔係冇得食啦，真係。再見啦！你咧？我想行開一陣，拜拜。係啦，咧就破戒啦，因為我基本上係唔食噶啦，因為咧驚熱氣。咁我哋為咗老公好咧，就預咗呢嚿最細粒嘅俾老公食，試下個味先。你坐嗰啲，老公你坐嗰啲拍唔到嚟啦，食第一啖啊！好味，我中意嗰啲食軟熟嗰啲。哇，好熟啊！係啊，小心！
哇，幾大個椰青，遮住咗媽咪個樣咯，椰青。好，跟住遮埋我樣啦。推過嚟，推過嚟，推過嚟。誒，唔該，唔該，唔該，推埋推。係咁大個㗎，哇正啊！哇，呢個流呢個勁啊！佢想劈喺袋先得㗎啦。咁我而家咧呢度啊，邊皮嗰度可以有邊皮？呢個我食過，但係洗到做做咩啫？試下啫，你咬一啖咯。如果你唔想食就食啊！食一啖，唔想食就唔食啦。又唔難入口喎。係啦。都話㗎啦。哇，冇 D23 D13唔係貓山王啊，係 D13。貓山王嘅係苦嘅。哦，係啊。我就中意食呢種咁。呢個咧係叫 D13嘅榴蓮，仲要配個咁大嘅椰青。中文名啊？冇中文名。咦，個榴蓮唔見咗嘅？所以你嚟老公食咗落口啊，成個。係咯，好好食啊！佢繼續食啦，佢中意食。好好食啊！拜。哎呀，覺得好食啊！哎呀，搞掂。唉，大功告成。泰國、新加坡、印度尼西亞，咖喱肉骨茶，印尼九層塔，做 SPA 放煙花，種桑拿，Coco、Hanapo。